香港嘅夏天真係好熱啊！今次同大家化一個咧比較鮮啲嘅妝，就係新鮮嘅鮮嘅，同埋咧會係一個不溶妝。點解咧？我會用好少嘅產品同埋比較薄嘅產品咧，係做呢個妝容嘅。妝前打底方面咧，用呢一個 Moonskin 有機玫瑰花花水，入邊有離子水、透明質酸、玫瑰花，令到你陣陣芬香同埋補水力咧就夠強啦。咁啱啱咧就刮咗痧嘅前晚，咁所以你會見到朝頭早咧，我仲有兩條咧係鼻哥附近有啲紅印嘅，但係其實咧化完妝咧都會冚到㗎，大家唔使驚啊！想防曬又打底，可以試下新 Integrity 呢一個咧防曬打底霜啦。咁佢入邊有甜橙油、透明質酸，咁可以咧令到個妝容更加貼服，同時裏邊有20% 咧氧化鋅，咁就可以咧阻隔 UVA 同 B 啦嘛。咁一定要個手法一定係 ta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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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同埋一個方向咧就係推啦。粉底方面咧，我選用咗濕粉，咁用咗 Senna 兩隻顏色，淺啲嗰隻色咧就喺中間嗰度用嘅，深色嗰隻咧就喺側邊嗰度用啦。咁而且會加入少少透明質酸，咁令到個妝容咧同埋個粉底咧更加保濕，同埋咧可以係薄啲，咁個妝咧就冇咁容易溶啦。用遮瑕膏嘅時候咧，先用深色嘅遮瑕膏，咁就由外邊推上去，咁個眼紋咧就唔會咁現噶啦，而且亦都有輕輕咧揩起咧眼角嘅位置，可以做翻個打底。跟住咧就用翻淺色嘅遮瑕膏咧，再印翻佢，咁個黑眼圈咧就會遮到噶啦。唔知大家畫眉嘅時間咧有冇梳下眉毛？其實梳下眉毛咧可以令到啲眉毛咧順滑啲，容易啲畫㗎。咁然後咧畫咗個外框先填翻裏邊嘅顏色。想條眉睇落去鬆啲啦、持久啲啦，同埋自然啲咧，不妨畫完眉之後咧有個 trick 㗎，就係加個咧眉毛 gel 啦，咁就會掃一掃咧條眉毛咧就鬆啲啦、自然啲，同埋咧持久好多添㗎。大地帶來雨水，唔止㗎，仲帶嚟一個好靚好迷人嘅眼睛㗎。亞洲人畫大地顏色咧係非常之啱嘅。咁我今次再加咗少少粉紅色，咁就係 blend 開佢，咁就好靚㗎啦。夏天最驚咧就係條眼線咧溶咗變咗熊貓眼㗎，所以一支防水嘅眼線筆咧係好重要㗎。咁呢一支眼線筆咧，我可以畫埋內眼線啦，咁就係防水防油嘅。外眼線咧，我畫條幼身嘅，咁所以要用 liquid eyeliner 啦，咁就慢慢咧喺呢一個咧眼睫毛根嗰度咧，慢慢填顏色，慢慢填顏色啦。但係真係唔可以心急㗎。定妝方面咧，揀咗 Hints of Beauty 嘅，咁佢嘅粉質好細好滑，同埋咧可以 keep 到個妝咧全日都冇問題㗎。如果支睫毛膏咧係唔使夾咧，就有捲曲嘅效果咧，咁一定係好啱我呢啲懶人。咁我終於揾到啦，咁呢隻睫毛膏咧係唔使夾咧，就可以做到呢個捲曲嘅效果，係快靚正。胭脂膏，我會搽咗 Nardus 嘅 Halo 咧，做一個胭脂膏嘅打底，輕輕就得㗎啦。咁然後再掃上胭脂粉嘅話咧，就會 long lasting 好多，咁個胭脂就唔會啜一聲吹走咗啦嘛。嘴仔想 long lasting 一定要揀一支咧係好靚嘅唇膏啦。咁 Nardus 咧 Princess 係我
必用嘅唇膏嚟嘅，咁好多時拍片我都會用佢嘅。咁同埋夏天咧，我想 glossy 少少嘅 on top 咧，我會加個 hint of beauty 嘅 lip gloss， 咁睇落去咧，個個咧見到我都想錫一啖。用上9種有機嘅植物，綠茶、檸檬、天竺葵、薰衣草等等提煉嘅能量粉啦，佢可以做到修護、抗氧化、排毒。用完呢，肌膚咧有光澤感之餘咧，仲可以阻隔咧有害嘅物質，咁就唔怕傷皮膚啦嘛。到咗最後咧，就可以咧大變身啦，換翻條靚裙，整翻埋個頭髮之後咧，就唔同晒啦。只要咧用啱天然嘅護膚品啦，同埋化妝品，啲肌膚嘅光澤咧係由裏邊散發出嚟㗎，咁個個咧都可以做仙女啦，而且咧對環境咧更加咧係好啲添。無論3歲定60歲，都應該咧一齊分享咧有機天然嘅護膚品啦，同埋產品，咁令我哋嘅世界咧無毒之餘咧，亦都唔會影響人類嘅荷爾蒙啦。